Hello，大家好。咁今次我哋要講嘅咧就係英國加息啦。點解嘅咧？就係因為佢哋咧就喺尋日嗰度咧突發去加0.5厘啦。其實而家成個市場咧都係會預佢加0.25厘嘅啫。因為其實英國嗰邊咧就其實唔想加息加得咁多噶，但係市場 price in 緊咧就 price in 緊呢個6厘喺我哋嘅2月嘅下年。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到點解會加息0.5厘啦。咁我哋咧就會見到佢嘅通脹咧係8.7%㗎。咁8.7%係咩概念嚟嘅咧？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呢度就係英國嘅通脹率啦。咁佢其實咧就同4月嗰度咧係一模一樣噶。但係其實我哋預期咧其實係8.4%，我哋係會跌落去㗎。但係佢唔係㗎，佢依然都係同我哋上個月一模一樣，係我哋8.7%㗎。而我哋睇到更加嚴重嘅咧，就係我哋嘅食物通脹嗰度啦。你咧就會見到我哋嘅食物通脹咧係不停咁樣去上升嘅呢一度。所以佢雖然咧係跌翻落去少少，但係我哋依然都係18%嘅水平嘅超過，所以基本上咧係比今年年頭16.7%咧係更加高㗎。所以我哋基本上咧就今季係未跌過嘅。咁 Housing 嗰一方面咧，我哋陣間先至會去睇㗎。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佢加息嘅決定先啦。咁我哋而家第一樣我哋要見到嘅咧，就係其實英國嗰一方面咧，其實佢嘅委員會咧就以7-2決定去加息呢一個0.5厘㗎，去到我哋個2%。而有2個人咧就反對呢一個加息嘅決定，佢覺得咧維持去4.5%就已經足夠㗎啦。咁其實仲有7個人咧就覺得我哋個通脹比我哋預期中更加嚴重啦。咁加息咧係我哋必須要做嘅嘢。而呢個委員會咧，亦都會繼續密切咁樣關注住啦。而家突發咁樣無啦啦去加息加得咁快，對銀行業嘅影響㗎。咁佢哋亦都話咧，其實我哋而家加息嘅影響亦都未浮現㗎。我哋通脹亦都有機會會維持更加長嘅時間，所以佢哋有機會會繼續去到加息㗎。但係問題係究竟加息加幾多咧？咁亦都冇人知㗎。但係市場 price in 緊咧就係6%嘅水平㗎。咁同美國嗰一邊咧就有少少分別嘅。而家加息咧最大嘅影響咧就未必係企業嗰一方面，而係一啲 household 啦，一啲家庭啦，因為佢哋而家嘅 disposable income 即係可以用嘅收入咧就降低咗啦，而佢哋嘅按揭成本亦都係增加㗎。咁我哋睇下點解會對家庭特別大影響啦。咁你咧就會見到呢一度美國嘅 CPI 咧，起碼係升咗上去之後跌翻落去㗎，housing 嗰一個 sector。雖然係跌得慢，但係佢係跌嘅。但係英國嗰一方面咧，housing 嗰一方面係繼續 keep 住咁樣去升上去㗎，完全係冇跌過㗎。而家佢嘅利率咧已經去到5%，咁我哋去睇下25年啦。我哋對上一次咁高已經要翻返去2008年嗰陣時㗎啦。而按揭嘅成本咧，亦都係不停咁樣去上升緊嘅。你咧就會見到我哋嘅呢一個位。而英國嘅按揭咧，通常都係固定利率2至5年，咁即係意味住咧，佢哋而家咧會有更加大嘅利息支出啦。但係而家真實嘅影響咧，都係仲係未浮現㗎，因為要等到失業率極高嗰陣時，咁我哋個影響先至係真正浮現到出嚟。但係其實英國 staycation 咧，即係滯脹咧，基本上可以肯定㗎啦。咁有啲研究咧就指出啦，咁其實我哋個利息增加咗咧，就會令到佢哋嘅 disposable income 係會減少呢個8%㗎。如果維持而家嘅水平，即係我哋5厘嘅呢一個水平咧，咁我哋個按揭成本咧亦都係會大升嘅。咁我哋而家亦都見到呢一個位，咁我哋已經升咗好多啦。自從2022年嗰陣時啦，俄羅斯入侵烏克蘭之後咧，咁能源同食物嘅價格咧就不停係咁飆升啦。英國嘅經濟基本上係冇增長過㗎。雖然央行咧喺5月份提高咗呢個經濟增長預測，但係我哋要知道呢個經濟增長預測係最主要取決於全世界而家有個 AI 嘅熱潮，搞到股市上升咗，搞到而家啲人仲有嘢做嘅啫。但係就係因為而家個經濟表現咧比預期中係好啦，但係借貸成本嗰度上升啦，再加上食物同埋能源嘅價格亦都係上升，咁英國面對經濟衰退嘅風險咧就會更加大啦。但係我哋知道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而家比預期加息加得更加多，點解英鎊嘅匯價係跌翻落去嘅咧？我哋會見到呢一度係跌落去，佢曾經抽升過，跟住就跌翻落去㗎。我哋見到嘅呢一個位，呢一條嘅軸。點解會咁嘅咧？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其實而家個市場就覺得你而家咁高嘅利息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問題嚟㗎。
你呢一次嘅加息，你加0.5厘，你加到去6%，你係扼殺咗呢一個經濟增長嘅機會。你減低通脹係，你會減低到，但係你同時經濟增長，你亦都係壓低晒㗎。咁我覺得市場嘅反應係啱㗎，大家低估咗今次通脹對呢一個英國嘅影響。如果央行加到去6%嘅話，咁其實我哋而家英鎊嘅價格依然都係會跌，因為而家成個經濟係冇增長啊嘛。所以我哋而家睇埋最後一樣嘢就係我哋嘅技術分析啦。咁我哋咧就冇得睇呢一個 front-end pricing 㗎。點解嘅咧？就係因為英國嗰一方面咧就同我哋美國嗰方面咧就有少少分別啦。美國嗰一方面咧，我哋咧就可以透過 CME 嗰度睇到，但係英國嗰一方面咧，咁就要一啲俾錢嘅途徑先睇到㗎。但係我哋個 channel 咧最主要係做一樣嘢，就係用一啲免費嘅途徑、免費嘅資訊去研究呢個經濟㗎。不過 anyway 啦，我哋一齊去睇埋技術分析啦。咁我哋咧就會見到我哋嘅呢一個位啦，即係我哋而家嘅呢一度啦。咁樣我哋畫翻條線上去。咁其實咧佢本身已經彈咗上去㗎啦，但係而家又碌翻落山啦，所以我哋有機會咧見到佢繼續跌翻落去咯。因為我哋而家呢一度咁樣一條實心咁穿咗上去，而呢一條線咧彈咗上去之後又跌翻落嚟，而呢一個又係彈咗上去跌翻落嚟，即係我哋上面嘅阻力咧都頗為大㗎。我哋有機會會見到英鎊繼續咁樣跌落去，因為呢個加息係會影響到成個英國經濟。我哋英國經濟唔會有增長，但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加息嘅決議咧，咁其實英倫銀行亦都有啲人走出嚟講嘢㗎。咁佢哋講咗啲乜嘢咁過分嘅説話，我哋要特登講嘅咧，就係其實有人咧就同我哋講話，其實我哋嘅通脹咧，只要啲人唔好再嗌要加人工，咁樣就解決到㗎啦。但係問題係，啲人咧就收咗非常非常之高嘅人工，做緊英倫銀行，所以佢哋嘅人工一定唔會少㗎啦。所以你叫人減人工之前，有冇諗過自己去減人工先呢？定係你諗住去做義工，將你所有嘅人工捐晒出嚟，全個英國政府都係咁做呢？如果你哋做到嘅話，你先至叫人唔好去加人工啊嘛。不過最後真心希望英國可以渡過到呢一次嘅危機啦。但係喺呢英國嘅你有啲乜嘢係最好嘅投資產品呢？就一定係金邊債券啦，因為個利息實在太吸引啦。不過 anyway 啦，咁呢條片暫時去到呢一度啊，呢全部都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唔係任何投資建議，千祈唔好盡信啦。如果你中意我就例，唔中意嘅話，希望你可以喺樓下度留言話翻俾我聽有咩錯咯。但無論點樣都好，記得 subscribe 同埋加入我哋 Discord channel 啦。拜拜啦。